花姑娘喺邊啊？喺邊啊？咪喐手腳啊！你老大做正我㗎，我摸你又點啊？你冇資格摸我。八嘅廿路，我以為啊睇住你就唔幫得上眼來。我話俾你聽啊，我哋六人不嬲都冇王冠，今日你係老大，聽日我就係老大。佢唔舒服啊，不如等我服侍你哋老大啦。咪玩啦，起身啦，起身啦！冇咗氣，佢冇咗氣喎！啊，喂，唔係啊！喂，起身啦，喂，起身啦！叩見大爺。叩見大人。無忍雷狀。如果你想帶走班花姑娘，就同我賭一鋪。你贏到我嘅話，就可以帶晒佢哋走。我睇兩位大爺嘅武功一定好高強，咁賭法一啲英雄氣概都冇，不如加大賭注咧。你講乜嘢？邊個贏嘅，我哋跟邊個走。太普通啦，不如邊個輸咗就斬對腳落嚟。加對腳做賭注。點啊？你怕啊？我賭。好，好就賭。先馬後開，輸贏天定，死而無怨。無忍雷狀將軍，你買乜嘢啊？大定係細啊？細。你呢？我買大。好。唔使開啦，我贏咗啦！我一定要開。死人係唔會同我爭輸贏嘅。我仲喺度，輸咗嘅都要斬對腳落嚟。開4、5、6大，你輸啦，唔好激急佢啊！斬你對腳落嚟。大膽！無忍雷狀將軍，我哋跟你翻去，你放咗佢啦，佢唔識呢度嘅規矩啊，佢新嚟噶。用鐵鏈鎖佢翻去，今晚帶佢嚟見我。將軍，放過我哋啦！無忍雷狀，唔好以為呢場係普通嘅賭局，你對腳一定會有人嚟攞嘅。走！自己都想知道。どうぞごゆっくり。
好耐冇見啦噃。東方不敗，你嚟啦3年前，你嚟我黑木崖一遊之後，我即刻寫信俾德川家康，參聽你係第幾代嘅冒忍律作。東方不敗，你真係聰明。咦？點會係你㗎？我早就同你講過，會有人嚟斬你隻腳嘅。嚇！原來你早就知道我哋嘅底細。冇錯，因為無影嘅部下早就全軍覆沒，由第4代開始已經全部被柳生一族取代。我無忍刀法，甲破盾身。呢個只係真面目。你連環。